之後最特別係嗰條女真係識噴水嘅喎，一幫我噴水嘅喎。東莞就一樣特別嘢，條女都要幫你吞淨嘅。歡迎回來男女那些話，我是 Roger， 我是 Rachel。 OK，Rachel， 你懂我們有個很 regular 的聽眾啦，他叫 Steven， 之前跟我們分享他去泰國啦，然後 after that 又還有個什麼去啊？去 spa 是嗎？我記得好像，OK， 他還有幾個故事，我們今天 call 他會跟我們分享。包括想當年他們去東莞，中國東莞。這個中國東莞呢，這個其實是很出名啦，很多人想當年做生意啦，或者去有依賴啦，喝奶啊，或者是等等啊。所以我們今天在 call Steven， 我看你有2個星期沒有跟他講過話了，很久一下了咯，很久一下了。對，我們 call Steven，OK，Steven 他會跟我們分享一下想當年他在東莞的一些故事啊。我們現在 call 他先，看來他經驗很多。Hello Steven， 係好唔好啊？好耐冇見啊，好耐冇聽到你把聲啊。係啊，哥。Hello， 我是 Rachel。你哋點啊？呢排好冇啊？呢排OK 啦，冇穿冇爛啦，冇穿冇爛啊。still survive 啦。之前咧你都 support 我哋好多次啦，同我哋分享過泰國嘅故仔啦，嗰個學生妹啦，跟住去 spa 啦。OK， 所以我應該差唔多成個月前啊，要3-4個禮拜。有。所以呢一次你呢一次你同我哋分享嘅係講緊想當年嘅中國東莞嘅嗰啲故仔係嘛？嗰啲故事。東莞。Steven， 麻煩你介紹下自己啦，因為好多聽眾又係新聽眾啦。我叫 Steven 啦，就今年就43歲啦。OK， 任從一個啦。而家結咗婚未？而家就結咗嘅。當年啦，呢啲係當年啦，未結婚前嘅事啦。就中意玩啦，所以就幾多啲經歷下啦，周街玩啦，全亞洲都可以一個夢想啦，屌完全亞洲啦咁樣啦。除咗咩印度、巴基斯坦嗰啲未敢去啫。咁東莞呢樣嘢可以講真係呢世人最難得嘅經歷啊！最難得嘅經歷，性嗰度啦即是完全係唔會再喺其他地方唔會再有發生過咁嘅嘢啦。咁我唔知你哋聽過冇？當初東莞有幾紅，有幾緊要？東莞以前人哋就講男人的天堂，女人的銀行。做咩呢句嘢咧？因為嗰時中國啱啱開啦嘛，啱啱開放啊嘛，大概就20年前啦，10幾20年前啦，啱啱經濟愛上嚟又未爆發嘅時候啦，咁就好多嗰啲女，中國10幾億人口啊嘛，咁一半係女仔都有幾個億噶嘛，幾個億你購買嗰啲肯做嘅、肯平嘅，咁樣走晒落東莞呢個地方嚟揾食啦。咁樣好多工廠妹又有，咩良家婦女又有，咩都有去揾食，係計緊嗰啲人數係計千萬嘅。啲女係用千萬嚟計啊，唔係話咩長假幾百個已經好巴閉嗰啲，唔係，人哋係計千萬嘅，成個東莞啲女喺度揾食嘅。咁嗰時咧，咁啱我哋又遇到呢陣風啦，咁啱就又落去玩啦，咁我又揾食啊嘛。咁佢哋又出咗一套叫做東莞嘅 ISO 咁嘅嘢嘅。ISO 咁嘅嘢嘅，即係佢哋係 SPA 有 SPA。OK。陣間有啲係熱考啦，嗰時就喺東莞又有，大浪又有，長平又有呢啲地方啦嚇。So 係成座嘢入邊包埋酒店啊，包埋 SPA 包埋 KTV 房，全部喺
一條龍嘅，所以佢哋叫一條龍服務啦。咁總之入咗去，你有錢就得噶啦，入咗去就肉鮮肉死，你可以死成個禮拜入邊唔出嚟都得噶啦，連乾屍出嚟都得噶啦。咁佢哋特別喺邊度咧？就講下 SPA 噶啦，一入去就梗係揀女噶咯。咁就會有一間大廳，之後嗌晒啲女出嚟俾你揀啦。咁個女出嚟揀咧係計千嘅喎，即係講過千嘅女，好似巴剎賣菜咁樣啊，計千條女啊，過千嘅咁啊，一排全部企住嗰度啊。OK， 嗰度有一條街咁樣排住，基本上你睇嗰啲人揀女係真係好似賣菜咁啊，呢個啦，或者咁樣樣。你愛喺大廳揀又得，你唔愛喺房你講明點樣講啊？即時要咩條件都得，因為佢有一張紙俾我哋嘅，一去到佢會有一張紙一張 form 俾我哋嘅，你可以填便你中意個女仔嘅身高愛幾多嘅身高？聽到冇？聽到你。愛幾多嘅身高？即時你想揾身高嘅女係幾多？總之係一張 form 填晒嘅，佢係跟住嗰張 form 單俾你。你愛幾多身高？你愛咩顏色頭髮？愛直髮？愛乜嘢？胸愛咩 size？愛咩皮膚？愛白？愛咩？即係愛狂野，之後包埋啲女做咩招式愛做咩，全部有嘅，你填晒嘅。佢哋一定要跟住做嘅，所以佢先有叫做 ISO 咁嘅意思咯。咁如果嗰條女冇跟到你愛嘅嘢做，佢就會俾經理鬧嘅，會扣佢工錢嘅。OK。所以係好足嘅嗰張 form，包括咩招式，好似你話普通咩老漢推車啦，咩半邊燒鵝髀啲肯定有啦，仲有好多咩螞蟻上樹啦，咩係啲咁多啦，咩都有噶啦。包括你要 FM 啦，你想俾佢綁或者你要綁佢啦，愛戴口罩唔得，係眼罩啦，咩都有噶啦，蠟燭啦，咩都有嘅，你可以填晒噶啦。總之係跟單執啦。咁樣價錢方面咧，譬如講幾多錢起跳啊，最基本消費啊？有嘅，你嗰時我記得係人仔係400溝到600溝之間嘅，真便宜咯。400到600人仔嗰個年代啦嘛。咁房另外計嘅，即係房咧係有好多種房嘅，你要普通房啦，要有嗰種房有水床啦，大間有廳噶啦，有戲可以跳舞噶啦，有浴缸噶啦，睇你愛俾咩價錢，愛揀咩房咁女又另外女嘅價錢，咁樣好多啲咁樣女肯定啲 model 級越高越靚嗰啲越貴咯。通常咧成個過程就揀女啦，咁中咗啦，咁嗰啲女係唔係揀一擺嘅喎，譬如係咁樣嘅，着護士裝呢堆比如講有幾十個着護士裝，幾十個着先生，幾十個着空姐，講咩 ？OK， 跟住其實佢係咪好似講你揀咗嗰條女，跟住佢有冇講好似入 KTV 房飲酒或者嗰啲大話式呢個係純粹 SPA 嘅啫。純粹 SPA。OK，sorry。KTV 有 KTV 嘅另外一邊。佢就冇混埋一齊嘅。SPA 有啲因為有都未必係要咩飲酒揈頭嗰啲噶嘛，有啲純粹嚟就係要按摩嘢咁樣啫嘛。So 我講嘅就係 SPA 嘅呢邊啦。So 就揀晒女啦。咁你前後一路行咁，我哋督10個啦，督到10個出嚟。你愛嘅嗰10個會再行過你面，再擺晒你面前10個，你再揀。總之揀到你最滿意嗰個。很多層嘅 selection。愛嗰個最滿意嗰個。OK， 之後揀緊嘅時候你可以去摸嘅喎。睇下啲波係咪真㗎？睇下啲頭係咪咩色㗎？係咪黑色㗎？有啲講我又唔中意啲黑色啦，又唔中意邊頭長。咁你直頭揀嘅時候已經可以睇㗎啦。即係講到嗰個程度，可以直頭可以 on the spot 咁樣 check。你講好似咩粉紅色啦、黑色到這個程度。即係給你看完了，你不選，還不是很虧？係咯。冇嘛，佢哋
佢哋嘅 system 嚟噶嘛 ，system，OK，好似賣車咁，我肯定要摸下車啦，睇下 engine 啦，有冇漏油啦，係咪？揸下車睇下嗰啲聲啦，好似揀車咁 ，OK， 揀晒啦，甚至有就仲係冇毛噶，愛咩直頭掹落嚟睇下啦，咁樣啊，這個也可以 check 啊，因為慣咗嘅，佢哋日日都係咁樣做噶嘛。OK，嗰啲人客又係咁樣噶嘛，咁我哋啲仲叫馬拉過去，仲要斯文啲啦。我哋喺現場睇到啲中國佬仲過粗，有啲仲過粗啦，直頭我哋都叫斯文人啊，你未睇到啲粗人啊，仲過緊要啊嗰啲，直頭除人條褲啦，直頭咩啦，就喺嗰度啦，咁就咁嘅情形嘅。所以嗰時就咁樣揀完咗，OK，咁我就大概講下個過程啦。揀完咗，因為會俾張經理會俾張 form 我哋填㗎啦。係講明個女愛做咩，你希望個女做咩咁樣啦。全部會填嘅勾晒喺嗰度嘅。嗰條女係愛好似跟住張單嚟執貨嘅。每一樣嘢做咗愛勾起嚟嘅。其實有冇限時啊？比如講，好似你1個鐘入邊我搞掂晒呢啲嘢，或者係講冇時間3個鐘。3個鐘。3個鐘，你可以出得幾多擺你本事。Unlimited shot。Unlimited shot， 不過正常人係嗰幾擺㗎啦，可以幾多擺？3個鐘。So 佢就有咁嘅嘢啦。OK， 之後帶你入房啦，睇你揀咩房啦。咁通常我哋揀到嗰啲好啲嘅房，入邊有浴缸啦，有水床啦，有音樂啦，個床嗰啲全部係上高有鏡。俾你睇晒你365色，你點樣玩啦？自己有埋鋼管嘅入邊。咁咧啲女入嚟，梗肯定問你愛飲咩，係會攞水俾你飲。梗係沖涼啦。沖涼嘅時候肯定就多動作㗎啦。咁樣有啲沖涼喺沖涼嗰度搏又得，你搏又得。之後其他嗰啲我又簡節講咗佢啦嚇，搏嘢嗰啲咩招式都有啦，有啲甚至乎吊喺上高喺啲角度咁樣嚟揈都得啦。啲角度係你想愛嘅話，之後 OK 搏完一鑊啦，就我休息㗎嘛。咁個女咧就會服侍下你飲水啊乜嘢，之後開歌。之後佢就跳舞俾你睇，跳艷舞啦。艷舞咁佢揀衫嘅喎，佢又個搏嘢梗係冇着衫咗噶嘛。然後就開衫衣櫃嘅，間房入邊係衣櫃嘅。咁佢就睇要咩衫啦，好多種服裝。咁你咩衫，OK，俾你睇啦。等你再興致再嚟嘅時候，又再嚟咯。之後最特別咧，佢哋有架撐嘅喎。個櫃入邊除咗衫，有好多架撐噶喎，有啲咩震蛋啊、架輪啊、蠟燭啊、邊仔啊、手扣啊，咩好，仲有好多嘢噶啦。呢啲嘢都可以幫你玩嘅。你要玩你又得，佢要玩你又得。咁我曾經幫啲女傾過，有啲男仔咧，有啲男人咧係的確有啲特別興致嘅喎，中意俾人綁嘅喎，都有嘅喎。男仔中意俾人綁，係唔一定係你綁女嘅喎，有啲中意俾人綁嘅喎。有啲中意女着高踭鞋嚟踩嘅喎。咩咁問到咩款？之後所以我講特別喺呢度啦，根本呢啲嘢係根本冇其他地方冇可能試，更加冇可能同你老婆啊女朋友去玩啲嘢㗎啦。有幾多個可以接受啦？係所以東莞係嗰時係真係可以咁樣急。最重要啲女唔係你想象中嗰種咩老殘嘅，全部都10零20歲靚嘅。OK，全部都你嚟高質素嘅。因為可能嗰時真係中國好多人啦，競爭大啦，全部出嚟揾食呢啲全部都得嘅。因為嗰時工廠妹你做1個月先做嗰幾百溝嗰啲廠妹，做到嗨咁樣，又係做10幾粒鐘一日，哇咁樣做呢啲做2下上岸落可以揾到咯，個個出嚟咯嗰時，咁樣 SPA 就 SPA 咁樣揾法咯，
KTV 有 KTV 嘅玩法咯。一陣先啊 Steven， 頭先你講我哋重點少少，比如講你講咩嘅500到600蚊係嘛？400到600蚊，400到600啦嗰時啦。跟住係3個鐘，3個鐘啊 ，unlimited shot， 咪自己再加咯，加時咯。unlimited shot 3個鐘，跟住 SOP 咁樣填去搞，你又玩咩？你中意咩款啊？嗰啲全部係咁樣。咩款咧？總之你愛去咩色你愛點樣都得，甚至乎有雙飛、3飛都得。這樣就是給好像1200塊這樣啊，2個人嗎？對，就乘2咯。哦，你有2個、3個，但係之後我哋都有試過，有時咧有免費嘅雙飛嘅，去多啲屋就點解咧？因為有新女嚟㗎嘛，咁新女嚟去梗要舊嘅帶㗎嘛，唔識點樣㗎嘛，成個過程乜嘢啊？咁咧就佢會有OK，比如講你揾一個，佢會帶多個新嘅嚟，同你一齊做，嗰個新嘅唔計錢嘅。哇！你本身有學嘢啫，你有試過冇？你有試過冇？我就冇試到啦，我朋友就有試到啦。我又冇咁好彩啦，就冇試到。我朋友就有試到。對我一個啫，我做咩走2個嚟嘅？佢個 free 嘅，唔使俾錢嘅，學嘢嘅新嘅。有沒有人講？唔可以，我要1個啫。你可以照上嘅，你唔可以上都得啦。總之佢會多一個喺嗰度啦。去睇點樣成個過程點樣做啊？點樣去學啊嘛？技師啊嘛。咁都有嘅。OK， 而家我哋講翻個 KTV 先轉去 KTV 咗。KTV 咧就一樣咯，都係督女噶啦。嗰條街叫後街啦，上一個最出名嘅啦。嗰時都有去過後街地嗰度，又係咁樣咯，幾千條女嘅咯。差唔多就好似我哋去巴剎咁樣咯，你去巴剎買菜一樣咁嘅情形啦。一行落去，成個市場就係賣女嘅市場啦。滿噶啦，幾千個條女，之後嗰啲人又係滿嗰啲香港客啊，啲新加坡客、馬來客、台灣客啦，我哋啲男啦，全部就好似喺度買菜咁樣嚟揀女咯，好似買豬肉咁樣一路行，就會有一個經理跟喺我哋後邊嘅，睇中邊個就呢個一督個經理就會拉紅馬拉出嚟，一督又拉出嚟，一督又拉出嚟，有時因為嗰時又跟住啲老細去啦嘛，啲老細錢多啊嘛，係咁督。有時都唔知督咗幾多個，呢個7-8個人去，督咗20幾條女喎，平嗰時我哋孖子換人仔又高啦，嗰時唔係好似而家咁啦，又平啦，督咗20幾個，咁督咗20幾個放晒入 KTV 房，一入去哇大碌咯，成房都係女，我哋7-8條友點樣嚟應付？差唔多一個去對幾個咯，一個去對住幾條女嚟劈咯，嚟飲啊玩啊啲咁樣咯。咁咧一散場嘅時候，肯定啲女個個都搏你帶翻去㗎啦。邊個翻邊個攞到錢多啊嘛？咁有冇講好似你 book 佢嘅時候，好似頭先你講老細級點20條女啦，跟住佢有冇講一個最低消費，或者係淨係錯咗？飲咗酒跟住先俾錢，或者係講 OK 呢條女500、1000係咪咁樣嘅，或者係點樣嘅？book 嘅係定咗嘅嗰啲女入單咗嘅。即時嗰時女嗰啲坐台嗰時係應該係500係300-400係坐台，之後如果有再加時500咁樣咯。咁樣另外翻去，如果帶翻去又另外計咯。冇翻去又再完台咪放工咯，咁樣咯。咁條女咧嗰時都係博愛帶翻去嘅。因為多錢啊嘛。多啲嘛，係。咁最難得經歷就係有幾多個人一世有3-4條女爭住跟你翻去嘅咧，仲係靚女喎，3-4條靚女喎，爭住要你帶翻去搏去喎。你靚仔啊嘛，Steven。呢啲直頭嗰種感覺，直頭諗住自己係郭富城咯。你真係好難得經歷啦，冇咗啦，而家真係冇咗噶啦，而家你攞住錢，起都未必有人愛啊。
OK， 你講 KTV 嘅女，即係講好似飲酒啦，正常啦，跟住大話識啦，嗰啲係肯定識啦，有嗰時都有飲下藥啦嗰啲啦。咁啲女嗨起嚟都 OK 咯，咁個個都爭咯，差唔多就一路暗示你咯，但係你帶我去啦，個個都嚟黐你啦，個個都愛你帶啦。但係呢個冇 SOP 㗎啦，冇講一個 checklist，所以 SOP 係呢個冇嘅，呢個冇嘅，呢個冇嘅，因為呢個就 KTV 嘅，但係有一啲女都係同公司㗎嘛，可能有做過 SPA 嘅，又有做嚟 KTV 嘅，所以都 OK 㗎啦，全部，因為佢哋都要客㗎嘛，都要搶㗎嘛，都要客㗎嘛，冇可能啲應酬咁幫佢哋樣㗎嘛，啲女好露骨㗎喎，講到為咗愛你帶，講到今晚你可以點樣你這樣都可以的，什麼咩都得㗎啦，講到東莞，所以紅咗一排，後尾就因為中國報道啦，換咗個領導啦，先冚咗落嚟買藥嘅。但係男人去過就真係天堂啦，人講啦，男人都天堂啦。佢有冇講好似你帶翻去啦，帶翻去，比如講，通常咁樣帶翻去過夜係私人傾，或者係佢有一個 price list 俾你知道係幾錢嘅？有啦，有一個公價啦，私人傾啦，自己俾起啦，不過有一個公價噶啦，唔要亂嚟噶啦，因為已經係好大眾化咗啦喺嗰度。差唔多成個市都係咁嘅嘢啦，成個東莞、長平大朗嗰邊成個市都已經係咁嘅嘢啦。大概係幾錢啊？大概係幾錢帶過夜嗰啲，或者係一 shot 大概嗰時人仔差唔多成千蚊啦。過夜啦。過夜咯，過夜包埋去坐台咗嘅嗰時。這不如我直接去。可能500，最補都係500，即係成千蚊啦，就可以帶翻去過夜噶啦。即係講總數成千蚊，包埋坐台同埋飲酒。咁樣 hotel 係自己噶啦，正常啦。女未計啦，總之嗰啲女咧，搞埋都唔使1000蚊馬紙啦，個年代。1000蚊馬紙嗰個年代係講緊差唔多2000蚊人民幣啊，係啊，嗰個年代啦，講緊10幾20年前。唔到1000蚊嘅人民幣錢，大概可能係1000出嘅人民幣咁樣咯，幾百溝啦，等於我哋係咯，很便宜，幾百溝啦，好抵玩啊嘛，幾百溝，而家邊度冇啦，而家幾千蚊啦，而家以前幾百溝，入啲女有啲開心得嚟，玩得嚟開心得嚟喺嗰度，佢都唔走咯。我哋喺嗰度3日，就跟我哋3日咁樣咯。比如講係跟你3日，跟住又點樣？你又點樣補佢咧？3日，有啲都冇咩使補噶咯。前邊俾咗，後邊都冇咩咯。總之跟住我哋飲飲食食咯，跟住飲飲食食咯。我哋自己愛俾啲幾多咪俾起咁咯，冇計咗噶啦。當你係即係講 part time girlfriend 咁樣啦。當放假一下哦，我養咗噶咯，大家開心，啱型，咁樣咪 OK 咯。嗰時你去咗幾多年啊？幾多次啊？嗰時嗰啲女比較單純啲，去咗幾多擺啊？你我有去咗，咁我都有去咗4-5擺嘅。4-5擺之後佢就冚咗咯，冇咗咯。我都叫後期啲咯。我其實去嘅時候，我朋友嗰啲仲早期去嗰啲仲過癲啊，癲啊！嗰啲早期去嘅時候啊，仲冇咁多人嘅時候，仲過癲啊嗰啲。之後基本上點樣講啊？成日都三飛四飛嘅啦，嗰啲3飛4飛，因為平啊嘛，一平當啲飲完咁3-4個，呢個又愛跟嗰個又跟平全部一齊去，全部一齊瞓咯。平靚正。咁除咗東莞之外咧，仲有冇其他地方啊？因為之前有聽朋友講啦，好似想當年嘅澳門都係好熱鬧下嘅。澳門有，但係澳門貴。澳門有，但係澳門嗰時好貴。澳門就有埋啲日本俄羅斯韓國嗰啲，但係好貴。澳門之後東莞就平玩。
咁澳門就冇咩點樣玩啦，好貴玩啦。之後嗰個澳門我就冇咩熟，因為好貴嗰時已經價錢好高咗啦。澳門即係講平靚正，肯定係東莞啦。係啊。之後我哋從京東莞都玩到係唔係淨係咁樣玩啦？北京啊，條女帶埋去其他地方咁樣跟住出咯，去嗰啲溫泉啊，去埋其他州啊，中國有其他省啊嘛，帶埋去啦，去跟住去啦。OK， 我哋講下5-6次啦，就好似之前我哋嘅話題咁，5-6次入邊邊一次你嘅記憶係最深啊，玩得最開心啊，畢生難忘嗰啲咁，邊一次啦？邊一次啊？東莞㗎，係咁。係。又冇話點樣啦，因為大概都係咁嘅經歷，會有一擺啦，遇到嗰條女特別靚啊，特別靚之後，真係唔係講笑，真係明星樣㗎啦，身高啊乜嘢啊，真係嗰啲明星級㗎啦，嗰時嗰個年代冇整容㗎喎。真係我年轉啦嘅喎，嗰年代唔係話好似而家咁樣左湯右湯啊，左改右改嗰啲嘅喎，轉啦㗎啦。之後最特別係嗰條女真係識噴水嘅喎。OK。嗰條女點講咧？一卜就氹水，一卜就噴水嘅喎。OK。濕張床嘅喎。依個真係難得經歷喎，就好撚特別，因為經理特別介紹嘅。你講你哋揾個噴水鮑魚未？依真係噴水嘅。我梗係冇玩過啦，咪試下咯。哇，真係唔係搞笑喎，好撚敏感嗰個條女。會噴水會咩嘅喎？之後東莞就一樣特別嘢，條女都要幫你吞精嘅。咁佢哋嘅 ISO 嚟嘅。你翻嘅時候佢出係愛幫係吞埋嘅。一定係吞嘅。係佢哋嘅特色嚟嘅。這樣在那邊沒有安全措施了咩？有的嘛，有要做的嘛。做的時候有，但是合的時候沒有啦。咁其實仲有一啲嘅，好似話齋，你攞啲架撐出嚟，咁你知有佢哋都有一招叫做咩噶嘛，會幫你舐屎眼噶嘛。呢招你聽，你應該我唔知你知冇啦嚇。咁佢哋都會嘅，甚至會攞架撐問你去篤毛。即係講佢攞架撐，嗰個女仔攞架撐篤你。篤你囉柚。篤囉柚，唔係篤耳仔啊。基佬，咁咪我就在想，好多男嘅愛嘅喎。係喎。OK。易俾女一路舐屎眼一路篤到喎。癖好啊，癖好。呢啲嘢之前我都唔知嘅喎，梗係搏完咗嘢幫女會傾下偈咁樣噶嘛，冇可能靜噶嘛，咁樣3個鐘。係。咁樣啲女講到，先知有咁嘅嘢嘅喎，所以啲嘢大開眼界喎。之後仲有啲友中意搞咩喎？中意女愛多毛嘅喎，佢又唔愛冇毛，有啲中意冇毛嘅，有啲愛多毛嘅。之後搞咩？中意搞掹毛喎。也可以的咩？中意喺房咁樣打下牌搞掹毛喎。輸咗掹一條毛喎，嗰條毛佢仲愛執翻去嘅喎，收藏嘅喎，中意收藏閪毛喎。每條女嘅閪毛佢係收藏嘅。OK。好特別哦，好特別。呢啲古仔都聽下啲女講咁嚇，原來呢個世界真係無奇不有喎，啲人。無奇不有，係。咩人都有嘅喎。不好做啊！錢不好賺。睇啲女都幾撚辛苦下㗎，咁樣做又冇得揀客，又冇得揀咩㗎，嚟到咩嘢路啊、殘啊咩都照上㗎。咩都愛咩㗎，佢哋成日好搏㗎嗰時嚟到啲女，可能老得很好啊，就是 book 3個小時，結果他半個小時就好啊，剩下2個小時半就可以聊天啦。是有之後又聽過啲老嘅為咗隔硬傷啊食藥咯，屌咯食藥咁咪送去醫院咯，夜又未 book 都係入咗醫院咯，喺嗰度刺激個頭啊，頂唔順嘅又有，咩都有啦，之後。KTV 咁樣 KTV 都有嘅，咁我哋都睇住 KTV 朋友住喺 KTV 入邊就搏咯，現場就嚟咯。OK。我哋喺度飲酒咩喺旁邊角落頭幫條女就嚟咯。
啲旅遊 OK 嘅喎，打真軍打真軍嘅咯喎，就喺嗰度就喺嗰度嚟嘅喎，都睇慣嘅喎。你講其實馬來西亞嘅新加坡呢啲叫斯文啦，斯文派嘅啦，咁樣都有試過一擺，搞到公安上嚟嘅，我哋全部搞，會忽然間有人講依間房有通緝案，唔係通緝犯，咁就公安20幾個衝上嚟攞槍指住嘅喎，我哋嚇到傻咗，咩事喎？即係講你飲緊酒嘅時候，你係發生喺你自己身上咩嚟嘅？即係講呢個公安上嚟查房啊，捉通緝犯嘅時候係發生喺你嘅身上，喺我身上，喺我嚟嘅房。咁因為我哋有親啲中國仔一齊噶嘛，咁其實係冇嘅，係純粹佢有對手啊嘛，佢嘅對手整起一鑊啦，咁樣報嘅啫啦。其實係冇嘅，公安上咗嚟，咁攞住佢嘅 DV 個錄影嘅，會問我哋嘅，一個問，咁樣對住問，咁我哋馬來西亞人嚟噶嘛，外國人嘛，一邊咯，中國人一邊咯，咁樣查完一輪冇，佢又走咯。不過有咁嘅經歷咯，俾20幾個公安圍過咯，房嗰度下一鑊咯。可是我想問，咩事咗？我想問以前，唔使翻嚟咯。我想問以前那個地方不算合法的咩？他上來還沒有講要抓別的東西的咩？其實那些廠是給了錢的，他們如果沒有什麼特別，還是不會去抓我們什麼喝酒啊、這些類啊，這些還不是抓這個的。純粹是因為人家包有通緝犯嘛，要抓那個通緝犯嘛。沒有掃黃，犯就走了咯。不是來掃黃，不是來掃的。好多謝你，Steven，多謝你嘅分享。好，遲啲我哋再WhatsApp contact，睇仲有咩大家可以分享下。係，唔該晒，唔該晒你啊！大開眼界。OK， 拜拜，唔該晒你 Steven，拜拜。OK， 拜。厲害，大開眼界，大開眼界。所以他講就是好像有 SOP 啦，就是說你去那邊東莞呢，然後你叫這種 service 啊，這種服務，他給一個 list 你。是哦，給一個 list 你。我想在那邊的女生不是全部都要會哦。是咯，你看去真的是咯，而且好像他講遇到像正常的就不要緊，遇到一些變態啦，是哦，也是很。可是他有事先講好啦，他要怎樣怎樣。OK，Anyway，Thank you，謝謝你們的觀賞，謝謝你們的支持，所以我們下次再見，拜拜。OK，拜。